我哋係一班聖巴拿巴堂幼稚園嘅老師啦，同小朋友啦嚟到咧，希望同公公婆婆你哋好開心咁過一個下午，好唔好啊？好，爸爸啦！天加給你，喜樂恩典圍繞你，願你每天快樂，心生愉快，健康與你相觸，祝福你，福杯滿溢，耶穌永遠。